兩重緊張嚟噶嘛。第一重咧就係你要跟緊住一個 DiCaprio 頹廢嘅一條友，霎時之間個女俾人擄走咗，然之後霎時之間自己又俾軍警追捕。第二重緊張咪就係個女，雖然我學到啲啫，但係全部都係紙上談兵嘢嚟噶嘛。之前我上戰場，觀眾係更加緊張。咁個老豆又可唔可以救到個女咧？可唔可以追到個女咧？個老豆梗係追唔到啦，個女係自保嘅全部。個老豆依然保持係廢嘅，因為個女已經係好撚強悍啦。因為大家要記住，佢係佢老母個女，佢老母咁撚勁，佢都好撚勁。但係咧，佢就係話 Who are you？ 你係邊個？跟住佢就話 I'm your dad。咁樣講咗幾次，終於令佢放風落嚟，變翻女咁喺度喊咁樣咯。咁我廢到極冇嘢，我就係你老豆，我愛你咯。屌 OK 喎你，平時你呢啲咁嘅戲，我幾可掰過啊？即係臨尾個阿媽有寫封信，留低封信俾佢，Leonardo先交俾個女睇啊嘛。真係俾個封信整喊少少，佢係講咗一句就係話我哋失敗咗，希望你哋唔好失敗。點樣講得出嗰句就係話我哋失敗咗咧？雷手令咁撚串，係啦，其實大家都知失敗咗。大家都知失敗咗，承認失敗噶嘛？承認失敗，你要將個希望傳授落去咯。呢個就係有少少左翼嘅邏輯，係革命係唔會一日成功噶嘛。但係第二啲就話吓，你失敗咗，你就掟個波俾我啊！你即係搞錯啊！咁係㗎，我哋就係預咗係一代一代做落去㗎。咁然後咧，失敗咗之後點啊？你就可以去攬翻個老豆啦。佢唔係呢個廢中失敗，我咁型我都係失敗，所以我哋攬翻佢咯，好辛苦啊！